佢死咗。副教授，你識死者嘅咩？係，我係講大話。做咩扮失憶啫？明明乜都記得。我而家想揭晒所有嘢出嚟，但係你偏偏要保護佢。咁你話俾我聽，我應該點做啊？放手。潘多拉盒子係唔可以隨便打開，只要一打開，呢包盒就會嚟臨。我先至係逆家實認。葉亞男，如果你睇咗份 DNA 報告，你應該知道 Darling 唔係逆家實認。明明係我啊！你唔係啊！我冇張當票。張當票係屬於我㗎。我先至係逆家實認。我潛意識仲有當晚嘅記憶，我發夢成日都夢到。當晚胡仙事件之後，警方冇收到任何查獲男嬰嘅消息，但係同一晚，喂，易 Sir， Dr. 潘，你叫我查周瑞燕之後有冇人執到 BB 女，我查到啦。正正就係周瑞燕嗰晚有人報警，一個不知來歷嘅女嬰俾人遺棄。而遺棄嘅地點係一間當鋪，永盛岩。喂，咪住，坐起身。但係講咗咁多年，呢個係一個男仔嚟，無啦啦點會變咗個女仔㗎？都唔知你哋講緊乜嘢，做乜要係咁認係逆家個失憶咧？你明明係我家姐嚟噶嘛，你係我阿哥嚟噶嘛，阿媽你話下佢哋啦。潘教授，你真係我孫女？我孫女唔係俾胡仙吸走咗咩？當日廈門酒家發生嘅事，其實係咁嘅。媽媽抱住我入酒樓，仲有啲好好聽嘅音樂。跟住我賴咗尿，媽媽抱咗我入去換片。換完片之後，媽媽同一個爺爺傾咗一陣，就放低咗我俾兩個女人湊，然後離開酒樓。我夠鐘飲奶，加咗安眠藥嘅奶，確保我唔會醒。拜拜。哎呀，等我執翻佢。污糟㗎，咁你仲唔即刻出去買啲新嘢翻嚟？咁我而家去啊。最後就得翻一個人睇住我，佢話扮幫我換片，係唔想有人走過嚟。佢將我收埋咗之後，再喺現場攞個氣球扮成我。等媽媽佢哋翻到酒樓，佢又將個氣球放棄。咩事啊？哎呀！點會咁啊？點會咁啊？即係話根本有冇胡仙作祟呢回事？起碼呢一次係人為。等陣先，你話我藍姑姐收埋咗你，咁收埋你喺邊啊？出事之後，我哋都唔俾啲賓客走住，四周圍揾過晒都冇喎。咪咯，現場咁多人，根本就冇可能抱咗個 BB 而冇人見到。係咯，美賢講得啱啊！嗰日我都冇離開過酒樓。你唔需要離開酒樓，只要有人喺出面幫你咪得咯。嗰個人只需要將4個汽水盒砌成一齊，再偷空入邊變成一個大盒，咁就有足夠嘅空間去放一個 BB。然之後將個大盒去代替原本4批汽水嘅位置。等胡仙事件發生，所有人離開之後，而我就仲喺個汽水盒入邊，冇人知，佢就可以神不知鬼不覺咁樣將我帶走。其實有個人比拉姑更加早喺7年前已經洞悉呢個佈局，嗰個就係我老豆。亦都因為咁，傅老師俾人擄走禁錮，等個秘密永遠都冇人知道。當件事越滾越大，破綻就會越多。如果要守住個秘密，就要更加心狠手辣。所以當我就嚟揾到傅老師嘅時候，就出現咗阿玉俾胡仙上身嘅事。你意思係我企圖勒死你係易小姐嘅佈局啊？嗯，成個過程只不過係錯覺。
哇！喂，你姐會唔會有事㗎？唔會嘅，做戲啫。哦，炳賢，咁佢對手？死人咩？家姐，老豆，你點教徒弟㗎？示範啫嘛，爭啲勒死我啊佢！你做咩？你哋搬張凳出去做咩啊？老師，我哋冇搬張凳過嚟，一直都喺度。冇理由㗎。我呢頭先你哋個位唔喺度喎。易 Sir，出嚟啊！啊！原來要機關㗎。原來係單面鏡。冇錯，頭先你哋喺出邊見到嘅就係呢塊鏡嘅反射。大家都以為我哋同易 Sir 喺同一個空間，其實我哋一直都喺呢個視線嘅盲區。咁所以嗰個我諗就係咁嘅。佢確定目擊者到齊，就開咗展覽廳嘅射燈，目的除咗引我哋望入去，仲要係整醒你。你見到前面有嘢想行上去望清楚，當你走入盲區，離開咗我哋視線，佢都早有準備，用預先裝好嘅迷霧，再次將你整暈。你就同我頭先所做嘅一樣，夾啱時間伸手出嚟，用圍巾攔我，跟住借佢哋兜圈入嚟嘅時間，你利用捷徑將我拉過對面。我哋之前一直諗唔明，個展覽廳係單程嘅，點解見唔到個兇手咧？而家咪你明晒啦。其實你當時一直匿喺暗格入邊。我一直以為我係俾狐仙上身，但係點解佢會知我拜狐仙呢？呢個涉及另外一宗殺人案。當日喺狐仙廟度扮阿 Bell 嗰個女人唔係顧太，而係你。顧小姐，而家3點半，你簽完名可以攞鎖匙上冥想室，準時4點鐘交房。喺冥想室入邊設置立體畫嘅，自然都係你啦。所以你就聽到晒阿玉同賢哥喺出邊嘅對話。教訓下佢，會攞佢食。我姑姐同個秘書大攬都扯唔埋，唔係扯得埋。Doctor Gu，喂，你唔好亂講啊，根本唔關我事噶。顧作用，你係阿 Bell 嘅秘密情人，亦都係易大小姐嘅舊情人。你仲係逆轉傳說展覽嘅負責人。嗱，我場地設計同埋承建係易小姐公司負責，我根本就唔知有咁多機關，我亦都唔知道佢喺度殺人。周瑞燕嗰晚，你去到酒樓過門而不入，方你唔係去搞啲汽水盒咩？我冇同佢合謀啊！所有嘢係吩咐我做嘅。我喺美國見到話生咗仔嘅易家新抱，竟然仲帶住個肚。阿南知道之後，就諗住等周瑞燕嗰日喺班親戚朋友面前，諗住踢爆佢，話佢勾佬。佢肚入邊嘅根本就唔係易家嘅血脈。喂，阿南突然間打電話嚟，話計劃有變。我由頭到尾都唔知佢叫我打通啲汽水盒，放喺架餐車度做乜？淨喺條街度等佢電話，再入去收翻汽水箱。佢叫我一定要攞走箱入邊嘅嘢。打開個箱，我都嚇咗一跳。原來阿南叫我抱走嘅，竟然係一個 BB。我亂起上嚟，我諗住抱咗個 BB 落街先，再打俾佢問清楚。阿南話會撳住佢爸爸，唔會報警嘅，叫我唔使驚，將個 B 放去保良局，咁就得㗎啦。佢講係輕鬆，家陣落手嗰個係我，個 BB 喺我手上，我點會唔驚？哦，你想當 B 係嘛？好啦，是但啦，諗埋上嚟，嚟。啊，後生好友，我見嘅聰明伶俐，多獎牌。人嚟㗎，你禮手劈低佢啊？咁放喺當鋪咪仲好，起碼唔使送去保良局啊。咁有人收養佢，咁都算幸福啊。你覺得咁樣做一件好事咩？不知廉恥！喂，你要我講幾多次你哋先相信啊？我被逼㗎。咁你咁告我老豆咧，冇得賴啦啩？根本就唔關我事。
有人威脅我。再用，我係為你好㗎咋。你唔單止係共犯，你仲係落手嗰個。件事穿咗出嚟，我仲可以射，你冇得甩身㗎啦。仲有啊，佢隨時可以爆你抄襲論文單嘢，到時你身敗名裂㗎啦。咁你想我點？揾個地方困住佢先。你上次問我需要啲乜嘢，我而家就話俾你知，我需要自由。喺呢個世代做人，就算俾你出到去，都唔會有自由。做人唔好咁貪心。呢啲生果係日本新鮮問道，頂級。副教授，一直以嚟我都對你不薄啊。我記得嗰次有人撳門鐘，死咗嗰個女秘書，嚟咗啊！入嚟。見到你個地址都嚇一跳啦！原來Doctor你有間咁靚嘅屋。我上去開個鋪肉先。等我。Doctor，我想要對拖鞋啊！你好。喂，你唔入得嚟嘅。嗰位小姐就係因為見到我，你哋就要殺咗佢。唔係我哋啊，係佢。你又話同老婆離婚同我結婚嘅，開咗口未？得啦，我有分數啦。其實你唔需要咁心急啊。你都唔想你同副教授啲嘢傳開去㗎？叫你睇住傅通明，你就揾佢做槍手，你係咪傻㗎？佢而家喺論文度叫人嚟救佢啊！佢個仔就嚟揾到嚟啦！揾到嚟先算啦，而家最緊要咧就搞掂阿 Bell。你仲好意思講？當日啊，我買呢間屋寫你個名嘅時候，唔係俾你揾女㗎。係我衰，你唔好咁勞氣啊！我點會同一齊啊？但係而家諗下辦法，睇點樣塞住佢把口啦。你放心啊，呢個世界冇嘢係用錢解決唔到嘅。我以為佢用錢解決問題，點知佢竟然殺人滅口。你而家即係乜嘢都推晒落我身上啦。咁事實上係你一個人做啊嘛。係你逼到我行呢一步㗎。你即係認啦。殺死阿 Bell，企圖勒死我。7年前禁錮傅老師，30年前拜狐仙拐走我，全部都係你搞出嚟嘅。你講真，你就係當年嗰個 BB 啊？你係大嫂，就係呢個女人，衰過攞走個 BB。你點解咁做啊？因為我唔想啲污糟邋遢嘢留喺我哋嘅家。係啊，好趣致啊！老爺啊，我有啲嘢想同你講。我都把嘢用我送俾你，你試下。有乜所謂啫？千祈唔好俾人知道個 BB 係我同你搞出嚟㗎。當時竟然俾我聽到，原來個葉種係你同大嫂搞出嚟㗎。嚇！你點解咁講啊？自細你就同我講，女人係冇用㗎，幫唔到屋企。原本我都認命㗎啦，我諗住揾個人嫁咗佢咪算啦。點知個天要整蠱你啊，要你冇咗個仔啊！而我係你唯一嘅血脈，就算你點唔重視我都好，我都跌埋心水幫你撐住葉家。我仲叫埋我男朋友答應入贅，
嚟滿足你老人家。但係點知女對你嚟講根本唔係啲咩血脈，你為咗延續你嘅血脈，你竟然做出啲天地不容嘅醜事！我同老爺，我哋點會做埋啲咁嘅嘢啊？咁你點樣解釋啊？個 BB 係點嚟㗎？其實你聽我講啊！等我同佢講，阿女，你覺得個 BB 係污糟邋遢嘅孽種，所以你就扮狐仙，要佢消失。你以為嗰個潘生就係嗰個 BB？你為咗阻止我哋相認，所以你就要殺佢。阿女啊，一切都係我錯啊！當年我深信風水，擺選丁陣，害咗為個仔都死埋，我都仲唔知覺悟，我仲要堅持葉家係由男丁嚟繼承。本來我都答應你嘅要求，招佢入罪，但係就嗰個時候，我發現咗阿葉留低嘅一份文件。你哋幾時瞞住我睇生育醫生啊？老爺，我哋知道你好恨抱孫，但係我同阿葉真係試咗好耐都唔得啊，所以我哋先諗呢啲醫學嘅方法幫下手。老爺，我知道你唔中意呢啲科學嘢，而家人都唔喺度啦，咩都過咗啦。咁即係阿葉仲係冷凍精子診所？於是我就叫阿君去美國做人工受孕，但係始終係有違自然嘅事。為免招人閒話，我就對外講呢個蘇蝦係我個仔嘅遺腹子。但係我估唔到喺擺周歲宴嗰日，我都擺樣我送俾你，你試下。老爺啊，點解你擺周歲宴都唔同我講聲先呢？有乜所謂啫？其實我應承帶阿 B 翻嚟，係想當面同你講關於阿 B 嘅嘢就無謂就講啦。唔係咧，總之我哋葉家保住條血脈就得啦。至緊要冇俾人知道個 BB 係我同你搞出嚟噶。不如我哋出去揾個地方再講啦。你又話有嘢要同我講嘅？老爺，其實個 BB 個醫生睇錯咗，以為係仔，但係其實個 BB 係女嚟㗎。咩話？照都係女，點解唔落咗佢啊？係女就唔應該生出嚟啦。係女都係我同冠兒嘅親生骨肉啊嘛。孫女都係蝕本貨。哎呀，冇啦！所有賓客都嚟到酒樓，個個鄉親都知道我有個男孫，我點同人交代？我點同人哋交代？哎呀，原來係人工受孕，所以你哋先話搞個 BB 出嚟。潘多拉佢唔係咩孽種，佢係你阿哥嘅親生骨肉，就係因為你咁多年唔知自己身世，搞到母女分離。你哋講得啱，偷 B、禁錮、殺人、嫁禍，我做嘅呢啲所有一切嘅事，根本係一個天大嘅笑話添。阿女，你憎我係啱嘅，就算你諗歪咗，都係我逼成。我一世人以為最悔恨嘅就係錯擺選丁陣冇咗個仔，但係其實重男輕女先至係最錯。我為咗傳宗接代，有咁好個女喺身邊我都唔珍惜，最搶話人哋嘅仔，一家人各散東西，真係難為咗新抱。本來我親孫女一直都可以喺我身邊，但係結果，阿女，我估唔到，我仲累咗你一世。見識過人哋啲家族情仇，再睇翻我哋啊，兩仔爺一個鬥，簡簡單單幾好啊！我勸過阿南好多次㗎啦，叫佢回頭，
我之前扮失憶都係希望一切翻原點嘅啫，點知佢會錯到呢個地步？唔通真係斯德哥爾摩症候群，定係你俾個禁室培育啊？佢都咁對你啦，你仲咁關心呢個人？阿南咁叫，懶親切咁。同理心嚟嘅啫。自從葉老先生叫我查狐仙呢件事開始，飲茶先。我已經查到，嗰個 BB 係俾你呢個親姑姐偷走嘅。我唔係個 BB 嘅親姑姐。而家咩都俾你知道晒啦，你想點啊？想報警拉我啊？解鈴還須繫鈴人，呢件始終都係你嘅家事，我只係希望你親口同你阿爸交代。佢呢頭應承我，翻完頭就喺東龍度捉咗我。對唔住啊，要委屈你。不過我唔可以放你出去啊，除非你可以保證永遠唔將呢個秘密講出嚟啊！你要我保證嘅嘢，我已經保證咗啦。我只係要求你同易老先生坦白啫。冇可能！最近啊，易家個過繼孫啊，話要去考督察，阿爸又竟然應承喎，仲話要將啲家業交俾我管理。我替易家打理咗家業咁多年，從來都冇諗過有名正言順嘅呢一日嘅。如果你係我啊，會唔會揀呢個時候同佢講你做過啲乜嘢啊？既然你明知乜都得唔到，仲願意付出心力，證明你唔係貪家產，你仲有一個人守住咁大嘅秘密，孭住咁重嘅包袱，咁咪盞苦咗你自己。做咩啊？啲酒有問題啊？我落咗氰化鉀。咁又係嘅，只要死咗嘅人，先至可以永遠保守秘密。咁既然你要殺我，點解個大費周章帶我嚟呢度啊？我唔想顧在容知道，如果俾佢知道我要殺你啊，我諗佢一定唔會幫我。咁頭先你要我一時失手啫，你估我殺慣人嘅咩？講係咁講啫，但係佢根本攞唔到手，佢仲周不時嚟搵我飲酒傾偈。榕樹精件事終於搞清楚啦！我為易家發展，只想斬咗棵樹，但係由始至終，佢就係怕喐到個風水陣，影響咗佢嘅過繼孫。明明我先係佢親生噶嘛！唉，真係估唔到，我而家要淪落到同個陌生人訴苦。就係因為我係陌生人，你先至容易開口啊！我知道顧在容搭上咗大學呢個秘書，佢真係死性唔改嘅。我知，我同佢而家嘅關係只係靠利益同埋秘密嚟到維繫。我以為我咁多年可以擺低呢個人啦，點解咁難嘅咧？其實最難嘅係放過自己。你製造狐仙事件，奪走個 BB。其實你亦都奪走埋你一生嘅幸福。你為屋企已經付出好多啦，唔好再錯落去啦。唔得，我早就估計到，做任何嘢都係有代價嘅。我唔會行到呢度後悔。可惜有啲嘢佢真係計算唔到。你哋發現咗個地牢。佢要將我轉移去地道，我知道呢個係我逃走嘅唯一機會。都好彩，我跳車之後即刻有人救咗我。阿蘭冇得唔開車走。點啊？喂，你點啊？嚇！喂，老友，點啊？你冇點啊？嚇！喂！一步錯就步步錯。佢第一次狠下心腸殺咗個女秘書，唔多唔少都係出於女人嘅妒忌之心啫。就係為咗顧在容啲咁樣嘅男人啊！阿南係一個好執着嘅人，對屋企執着，對所愛嘅人更加係死牛一面嘅。尤其是經歷過狐仙事件之後，佢唔會輕易再愛一個人。顧在容所代表嘅
係咩事都未發生之前嘅美好時光。咁聽落個女人都幾悲哀嘅。如果佢哋冇之前嘅誤會，唔知佢哋兩個會唔會修成正果咧？你係講緊我哋認識嘅顧在容啊？唔會，一定唔會，唔係倫常慘案都經已偷笑嘅。做咩？試下咯，係男人咩都要試下噶啦。啊，好似我咁。得，你食埋佢啦。好啦，今日可以親自帶翻個孫俾我爺爺，我總算功成身退噶啦。其實老實講，我都未係好適應。我明嘅，好似我咁啊，我第一日過繼過嚟，行緊呢段路嘅時候，個心就喺度諗，哇，好似一行入咗個大門之後，就要孭成個家族嘅責任咁。的確唔容易嘅。你唔同啊，你同爺爺始終有實實在在嘅血緣關係，係易家嘅繼承人。行完呢段路之後，易家就靠晒你啦。錦兒，易老師，爺爺，唉，乖，我一直覺得冇咗個孫咧係上天懲罰，要怨自己。但係我諗都諗唔到，竟然有生之年見翻你嘅孫女。雖然係狐仙令到我哋分開，但係都係因為呢個傳說，又令到我哋喺翻埋一齊，證明個天呢都想我哋一家團聚。咁就唔好逆天意啦！你睇下，我哋而家一家人坐埋一齊傾偈，幾開心啊！我諗過㗎啦，今次呢要擺多幾圍，請晒所有親戚朋友，我要堂堂正正咁話俾人知，我孫女呢係易錦賢，我要將虧欠你嘅嘢補償翻俾你。我諗都係唔好啦。嚇！你心裏邊仲有條刺，唔想喺人面前認翻我呢個爺爺啊？唔係啊，爺爺。其實我哋民族學講求嘅係傳承。依家我哋身處嘅呢一刻係現在，係過去同將來嘅連接點。如果我哋冇過去嘅話，我哋就冇立腳點，咁就唔會知道自己嘅將來會何去何從。係啊。不過傳承落嚟嘅習俗都有分好壞嘅，譬如重陽登高、新年派利是呢啲咪好嘅習俗咯，我覺得可以保留噶。咁但係好似同樣式女人要紮腳呢啲唔符合人道嘅習俗，我覺得一早就應該廢咗佢。爺爺啊，我想問你一樣嘢，你覺得風水可唔可信？我都好後悔擺啲咩風水陣。我唔係咁嘅意思啊，我係想話風水陣同之後發生嘅一切係冇必然關係噶。爺爺啊，你唔好再將自己困喺過去錯誤入邊。我明。我記得你親口講過，重男輕女嘅思想係害人不淺噶。我哋中國嘅倫常關係係將血緣睇得好重要，但係好多時候有好多嘢係比佢更加重要噶。我明白。爺爺，你竟然明？我梗係明啦。明賢，你一直係我哋易家嘅乖孫，係我個孫仔，係易家嘅將來。我今日比唔上你，我以後都唔會比得上噶。我明啦，我諗住將個波掟俾你，你而家將個波掟翻俾我？呢個波你接硬噶啦。唔係講得咁惡啃係嘛？嘿，爺爺，呢個波我樂意接受。小姐，你真係唔搬翻嚟住啊？你都係叫翻我做奶奶啦。係啊，你做咩啫？唔喺度住啫嘛，唔代表人哋唔翻嚟噶嘛。不過仲有一個人，你對佢係好重要，冇任何人可以代替嘅。喺狐仙事件之後，佢幾乎同我哋易家斷絕聯繫，一直住喺地牢收埋自己。
咁多年嚟，係我哋葉家欠你嘅，明明係我叫你做嘅，結果咧害成你咁。你有咩需要，你即管講，我做得到嘅，我一定會做。但係呢個心結，只有你先可以幫佢解開，佢就係你親生媽媽。嚟飲湯，唔該。我唔知你中意食啲乜嘢，所以我咩都煮啲。我嚟睇你，仲搞到你咁辛苦添。我唔辛苦，嚟快啲食啊！啊，食飯，食蝦俾你啊！哦，唔該。做咩？唔啱食啊？唔係，其實我有啲海鮮敏感啊，不過唔緊要㗎，我可以食其他嘢。我飲湯先。其實呢幾十年，我成日都喺度諗，如果我個女喺我身邊，我要點樣照顧佢？佢凍，我可以折冷衫俾佢着；佢返學，我又可以煮早餐俾佢食；到佢瞓覺，我可以講故事俾佢聽。你話幾咁好？媽，以前我成日都喺度諗，如果我係俾人遺棄嘅，點解我親生父母會唔要我？係咪因為我生得唔得意？但係而家我終於知道，媽媽一直都冇放棄過我，一直都關心我。我日望夜望，都係冇想見翻。依家我哋團聚啦，食完飯咧，我陪你出去行下。仲有啊，唔准再留喺地牢。食飯。估唔到啊，又翻嚟。咁呢個位本來就係屬於你噶啦。老豆啊，故作而家收咗皮啊！咁之前嗰幾篇論文，你幾時想證明啊？唔使啦，你唔想攞翻 credit 咩？明星對我嚟講咧，只係一個 bonus。我最滿足嘅係個過程。副教授，做咩需要？啊，而家呢個季節，好似要食大閘蟹㗎。10隻夠唔夠啊？今次啲人對我篇論文期望好高，拜託晒你，寫好啲。哇！呢個顧在容居然可以沽名奪到呢個地步，我真係無話可說。我哋可以換一個角度嚟睇，佢係非常熱愛民族學，對呢門學問咧，我有極高嘅抱負，起碼認真過你啊！做咩啫？你好地地，你無端做乜先埋我一答啫？我睇咗你嘅成績，雖然你係為咗我報道民族學，我好開心，證明你心入邊咧係崇拜我嘅。只不過你太丟我架啦！哇！你講啲嘢肉麻到啊！你話我成績差，我認啊，但係你話我崇拜你啊，慳啲啦，老豆。咁你唔係為咗我，你為咗邊個啊？奶奶，你一定知道為乜嘢？佢咧中意咗個女仔，跟住咧人哋學歷又高過佢啦，事業又好過佢啦，人工又多過佢好多，佢想拉近啲距離啫。夠啦，唔好再講咁 detail 啦。奶奶，咁嗰個女仔係邊個啊？哦，唔通係你啊？黐線啦！佢最多就係我徒弟咋。哦，你哋兩個嘅關係已經去到師徒咁密切㗎啦。咪即係楊過同小龍女？唉，我去執埋啲嘢先。我幫你執埋啲嘢。老老實實，係咪奶奶？無論點，為咗追女仔去讀書咧，就係你唔啱。老豆，你唔好聽奶奶姑亂講啊！哎呀，中意咪
中意咯，使乜計埋啲咁嘅身份啊、階級啊？諗乜嘢啫？去馬啦，仔！師傅，大狗，你點解喺度嘅？副教授約我嚟嘅。你係我老豆約㗎？我又係喎，嗱，自己約人又要遲到，正契弟嚟嘅。副教授就係俾機會我哋單獨見面。點解？佢話有個人好迷失，好自卑，好介意自己嘅身份同階級，諗住考嗰個學位先追我，係咪？係啊，我係曾經咁諗過，覺得自己好似一個自卑嘅轎夫咁，中意咗個新娘子，但唔敢高攀，想考到個狀元先去揾翻佢。不過我同你一樣，都係咁傻。當日我同劍鋒分開，我同自己講，等多陣啦，唔好咁快一齊。但係時間同人一樣，過去咗就過去咗。如果當日我冇去到英國，如果同你經歷11個傳說嗰個係我，如果由始至終我都係咁相信你嘅話，我哋今日唔止係咁嘅。大狗，呢個世界冇如果嘅，所以我哋唔好等啦，我哋拍拖3分鐘，行完呢條路要行3分鐘。喺呢3分鐘入邊，我叫你做阿博啊，阿博啊，你知唔知道呢條路有個典故㗎？聽講呢條路叫情人路，前面會越行越窄，行到最後兩個人就會肩並肩手拖手。好多僆仔帶女朋友嚟喺度握手拖。單身嘅話行3分鐘梗係 OK 啦，不過有男朋友有女朋友嘅話，梗係行多1秒多1秒。到啦，行完。哇！我哋拍咗3分40秒拖，我哋分手啦。師傅啊，我同你嘅緣分今世就止於師徒之情，姻緣咯，唔關階級事嘅，最緊要咧係攞你嘅勇氣同埋努力去爭取。乾杯でですか？知啦，師傅唔使你教。星期一返工，唔好遲到。哇！乜嚿姻緣石咁似喎？楊巨，你咁鹹濕嘅？係你心邪啫。楊巨崇拜喺父權社會係好常見嘅咋，呢嚿石係求子自得子嗣。乜咁老土㗎？又係講血脈。咁傳統係咁噶啦。不過依家大部分人嚟呢度都係求配偶得配偶。嗱，相傳咧喺2戰期間有個日本兵就同咗個中國女仔私奔，餓死山頭就化作石頭，跟住就託夢俾啲街坊，應承會撮合所有嚟膜拜佢嘅有情人。我教緊你嘢，你又認真聽啦。成績又差，你想唔想畢業㗎？畢唔畢到業咧，我真係冇所謂。I don't care。喂，你阿妹同埋 Emily 仲未到㗎？Emily 好少遲到喎，我個 friend 都未嚟。你個 friend？耶！呢度。
嚟啦！係咪好靚嘅？食呢個俾 Alan。好耐冇見啊！我同你介紹啊，呢位係我喺法國交流嗰陣時識嘅文學學教授 Pierre， 呢位係我學生傅子博。Hello。Hello。Pierre 今次嚟都係參加考察嘅。大吉事啦，上去啦。小心啊！我哋依家開始啦。先生，你嘅姓名啊，出生年月日。我叫傅子博，1977年8月2號出世。你嘅心上人叫咩名啊？黃玉啊？唔係，係黃玉啊？都話唔係咯，係潘朵拉，潘安個潘，花朵個朵，狄波拉個拉啊！潘朵拉，即係佢。冇錯，就係佢。喂，一拜神啊，可唔可以認真啲啊？我認真㗎。嗱，時間冇多啦，喺石公石盆面前鞠6個躬啦。傅子博，你唔好玩嘢啊！好靚㗎。我哋一齊經歷咗11個傳說，次次都揾到真相。我真係好想知道第12個傳說究竟係咪真？我就好想，你想唔想？不去知過去、今天、以後怎走更遠。所有的昨日埋藏了意義，不記得哪裏起點，明日便沒紀念。我是我，隨年隨月那片段，如當天的他不出現。命運並未及時轉，這日誰來提示我，來渡過險惡與考驗？誰親手改寫這一段？誰活着就像平行線，誰也難扭轉。